跟住第3條咧就係相對上簡單啲嘅題目嚟嘅嘛，佢就叫做話 3D diagram 先啦，咁啊 NH3 同埋 BH3 咁啊，相對上就係背書題目，但係唔好畫錯啊，咁所以 H3 個 lone pair electron 可畫可唔畫啦，咁啊呢度就畫翻個 NH3 俾大家啦 trigonal pyramidal 啦，跟住咧就 BH3 三角形嚟嘅 trigonal plane 啊，就係咁嘅啫。咁啊，跟住 B 路佢就話啦，而家咧咁啊上面嗰兩粒嘢咧就加埋一齊，咁啊 form 個有 dative covalent bond 啊呢一嚿嘢，咁啊呢嚿嘢咧就同 ethane 係好相似嘅，冇講點解，就無啦啦提到呢嚿嘢轉頭會講噶啦。咁啊 show 咗呢嚿嘢嘅 electron diagram，佢就問你究竟呢3支 bond 即係 BH 啦、HB 啦、BN 啦同埋 NH 邊支係 dative covalent bond，同埋叫你解釋個 answer。首先有讀過飽讀詩書一定知啦，一定係 BN bond 嘅 ，OK。咁個原因係點解咧？嗱，佢冇叫你 describe，佢就叫你形容解釋嘅啫。因為喺呢個 BN bond 入邊咧，阿 N 嘅 lone pair electron 啫係 donate 咗俾阿 B 嘅，所以你只要講翻呢件事 donation 出嚟就得㗎啦。OK，the lone pair electrons from 呢一個 N atom in NH3 or donated 捐獻咗俾邊個 to 咧 the B atom in BH3 搞掂 ，OK？ 跟住去到後面咯，佢就問你啦，嗱點解咧呢一個嘅 ethane 咧會係 gas， 而呢嚿嘢會係 solid？ 首先啊 ，gas 同 solid 嘅比較即係話一個係排得密啲，一個係排得疏啲啦。咁即係話 intermolecular force 呢個勁啲，呢個渣啲啦。咁我同學直接就會諗話，哦，即係呢個 hydrogen bond 啦。嗱，首先呢嚿嘢有嚿嘢叫大 hydrogen bond 嚟，就係一 opposite， 所以我唔講啦。咁啊，基本上你當佢冇 hydrogen bond 啦。要解釋嘅話都可以，點解咧 ？form hydrogen bond 嘅條件咧，例如啊，舉個例子 ，NH3 點解有 hydrogen bond？ 係因為佢 lone pair electrons from N 啊嘛，其中一個特質係咪？呢嚿嘢佢冇任何 lone pair electrons from N 或者 O 或者 F， 佢一定 form 唔到 hydrogen bond 嘅啦。OK， 所以同學你並不需要諗呢個 hydrogen bond 呢個 van der Waals 唔得，冇得行嘅。OK， 即係話呢兩個都係 van der Waals。OK， 咁然之後你就會諗啊，咁係咪即係呢個 molecular size 大啲，呢個細啲啊？首先我哋諗翻啊 ，ethane 嘅話咧，我盡量寫翻一個即係 structural formula 出嚟啦。ethane 嘅嗰個結構係咁樣嘅。咁我哋會見到咧，佢哋最相似嘅地方即係外圍都有6粒 H 嘅啦。咁所以基本上6粒 H 嘅 size 一模一樣嘅。而唯一唔同咧就係 BN 同埋 C 啦。嗱，如果你要講 BN 同埋 C 咧，你就可以咁樣睇下喎。嗱，首先喺因為佢哋喺同一個 period 入邊，仲係相鄰嘅3隻 element 嚟嘅。即係我俾你望一望啊，BNC 咧 BCN 係咁樣嘅 ，BCN 3隻好相鄰嘅。你要講嘅話咧，就咁望落去個 atomic size 唔係真係咁大分別嘅啫。就算你話佢有分別，好啦，點樣大分別法咧？嗱，由左至右有學過 Meitner 或者 pattern 嘅同學會知㗎，左邊係大一啲，右邊係細一啲㗎。所以咧，可以咁樣列嘅 ，B 係大 ，C 係中 ，N 係小。咁如果你咁樣列嘅話咧，右邊會點咧？兩粒中，即係我咁樣講啦，兩粒中 size 嘅 atom。阿 B 同 N 咧。嗱 B 係大啊嘛，係咪？哇好勁喎！但係 N 係細嘅喎，係咪？所以咧，你用 size 嚟講，首先嗱，其實坦白講，佢哋 size 唔係差好遠嘅啫。就算真係有差別都好，喂，咁究竟邊個大啲啫？中大啲啊，定係大小大啲？你唔知噶嘛，係咪？所以咧，其實你都唔係用 molecular size 嚟解，其實好相似啊。佢哋兩個 molecular size，唯一一個分別咧就係 bond polarity。點解咧？呢個 molecule 咧，阿 N 係好扯電子，阿 B 係冇阿 N 咁扯電子啊嘛。所以咧，成個電子嘅流向咧會阿 BN bond 雖則係 dative 啦，但係都係俾翻阿 N 多啲嘅。咁然後 C 同 C 扯電子嘅情況一樣啊嘛。所以呢個係 non-polar， 呢個係 polar。所以我哋點樣解釋咧？呢條題目入邊 ，OK 嗱，大家都 molecule 啊，所以你就唔使講咩 simple molecular structure。但係你要講翻，佢哋會係一個 van der Waals 去 hold 住大家嘅嘢嚟嘅 ，OK？ 所以 both 啦呢一個嘅 H3 and BH3 嘅 molecules 啊，咁啊以及啦 and 呢一個 ethane 嘅 molecules 啊，兩個人啊 are held by 咧呢一個嘅 van der Waals respectively 嘅，大家都係俾范德華力咧就去吸引住。好啦，然後就分勝負咯。咁點解呢個勁過呢個咧 ？OK， 因為啊 ，as 呢一個 H3NBH3 molecule 咧 is polar，while 呢一個嘅 ethane molecule 咧 is non-polar。你見到我啲 molecule 係跟足晒嘅，唔寫漏嘅，因為會俾人扣分㗎。咁所以會點咧 ？The van der Waals between 呢一個嘅 H3NBH3 molecules 咧，要比較意識啊，are stronger 係勁過 than the van der Waals
between 咧呢一個嘅 ethane 嘅 molecule， 我考試都咁樣答嘅，就係咁啊。OK。好，去到最尾咁啊，I 其實話啦，嗱，啱啱我哋咪講過呢個 H3NBH3 嘅，佢就話咧喺一個適合嘅 conditions 啦，佢 decompose 變咗 boron nitride 同埋 hydrogen gas。咁啊，其中一個 boron nitride 呢嚿嘢咧，佢個 structure 咧就好似 graphite， 即係借啲叫你話 graphite 啫。咁啊，叫你話一層就得啦，唔使咁多層嘅 graphite， 不過係用 boron nitride 形式。咁啊，特別提咗你嘅boron 同埋 nitride 咧就係 alternate position， 即係話佢一個卡拉 alternate 就係指緊卡拉位置，互相交替補替嘅意思。咁所以我會點樣畫咧？例如你諗下先，即係 graphite 點樣畫嘅咧？六角形啊嘛。所以而家我就畫翻呢一個 BN 啦，互相補替啦，就畫翻呢一個嘅 structure 出嚟先。OK， 等等，要啲時間，要啲美工啊呢個。OK， 咁啊呢個 BN 啦，呢個 B 啦，呢個 N 啦，呢個 B 啦，呢個係啦。咁啊呢度就係N 啦，呢度就係 B 啦，呢度就係 N 啦，如此類推。咁我哋最尾每個人咧喺 graphite 入邊咧，每一層都係 form 三支 bond 啊嘛，咁所以畫翻個三支 bond 出嚟。OK， 咁啊呢度有三支啦，呢度應該係三支啦，呢度應該係三支啦，呢度係三支咗噶啦，呢度係三支啦，呢度係三支啦，呢度係三支啦，三支咗噶啦，呢度係三支啦，呢度係三支啦，呢度係三支啦，就係咁輕鬆完成。